Hello，歡迎嚟到 BG Channel，我係峰。咁啊，今日嚟同大家開翻 Magic， 係啦。咁啊，今日係呢個忍者龜啊。咁啊，今次咧佢就聯動忍者龜啦。咁啊，有4張係呢個作者嘅金籤卡。咁啊，另外仲有啲 Pixel 嘅卡啦。咁同埋有特別嘅碎閃 Flush Foil 嘅。咁啊，另外今次咧都有幾本 product 嘅。咁啊，有 Collector Booster 啦。平時大家最 high end 開到嘅卡，咁啊主要博嘅卡都喺度啦。咁啊 Play Booster 咧就都係貨大家玩多嘅，係啊。咁啊仲有 bundle 就會有個呢個 bundle 今次幾得意嘅。佢個盒咧其實係佢哋架龜嗰架 van 仔嚟嘅，入邊個盒。咁啊另外仲有Commander Deck，咁就會係佢哋4個加師傅，咁就會係一副 deck。呢個就即開即玩嘅，試不試啊？咁啊開盒俾大家睇下先。好，開 CB， 咁就呢個先有機會中金籤啦。Pixel 卡啦、碎閃啦，咁嗰啲都係喺呢個都有機會中。最底都係有一個sorry， 直接掃咗梅花最緊要嗰個位出嚟。咁佢就會係有啲可能礦畫嘅閃啊，或者係有啲特別閃嘅。咁佢後面本身有個 Art 卡嘅，或者係啲 token 嘅閃咯。咁佢呢個都有機會有啲金籤嘅。咁然後咧，佢中間有一個位咧，就係見到寫住 TMC 嘅，即係呢個 logo 係龜殼嚟嘅。咁啊，同埋佢每包都有一個 pizza 樣嘅 basically，OK， 爸爸。嘅呢啲就係頭先講嘅 search for 啊，見到係斜紋線咁樣。呢個係 Owner Sheet 嘅閃啊！哇，呢個係拼圖嘅飛亞線。通常大家開美版 game 可能少開，都會問有冇保底，係冇保底嘅。但係相對嚟個上限係可以好高嘅，係可以一盒就中平時可能2箱先會中嘅量咁樣。呢個就頭先講嗰啲拼圖卡，其中一隻 Search Roll 先。呢個係嗰架龜 van 仔啊！呢個龜 van 仔都幾勁嘅，有機會有啲好嘢啊！係嘛？呢個係 Pixel 啦，不過就出咗張 Art 卡，佢係有卡版嘅，本身就應該係14盒，即係大約2個細箱多啲先會中到一張嘅。係講緊佢個真卡，唔係呢個 Art 卡。希望陣間幾包有機會中。今次呢啲動畫卡都幾得意。呢個就日本畫師畫嘅隻龜，呢個就 so call 係大約配率係1盒1個啦，即係雖然唔係固定嘅。個爆炸油桶，不過淨係炸獸。最後乜翻身啊？哇！完，咁啊主要都係有啲 search for 啦，跟住同埋呢啲拼圖卡我可以砌翻俾大家睇嘅。雖然好似我印象中仲唔齊，爭呢個橙色頭巾嘅。好，咁啊繼續開呢個 Play Booster， 咁啊30包。Play Booster 就主要其實都係大家可以攞嚟玩 draft 啦，或者現開嘅。咁就佢唔係淨係得龜啊，佢仲有好多咩西遊啊、魚啊，同埋咧嚟緊6月咧有呢個Marvel 聯動，呢個係狐妖，咁跟住呢個就有一個閃卡位嘅 Play Booster， 咁呢個就閃 Rare 啦，咁啊 Basically 就有佢哋4隻龜喺度跳天台嘅樣，咁啊另外仲有佢哋啲武器都有嘅，咁佢哋4隻龜咧就咩稀有都有嘅，由 Common 去到 Mythic 都有嘅，即係呢個反派嚟嘅應該，好似係，同埋佢有啲呢啲即係 Pokemon 啲 Tag Team 人啊。有兩隻龜咁樣就出咗一張卡。咁同埋唔知大家有冇睇漫畫忍者龜？呢個係另外3隻龜死咗之後，佢攞翻佢哋啲頭巾變咗做狼人嗰個樣。跟住呢啲就 showcase 下面個底咧有個渠蓋樣，跟住上面就係啲動畫 cap 出嚟嘅呢個宇宙老魔。咁同埋 Play Booster 咧就會有機會中多過1張 Rare 咯，即係唔計閃都仲有機會係中 Rare 嘅。
Doubling Season 呢一個咧BCA 咧，咁佢係呢個 ESA 嘅特別卡啦，咁好似之前 FF 嘅 FCA 咁樣，咁呢個就 reprint 咗都唔少實用卡，呢個其中一個啦 Doubling Season。呢個另外豬同西遊踢添啊！呢個Play Booster 都少機會中，呢個係啲拼圖卡嚟嘅，見到好似嗰啲威利在哪裏嗰啲咁樣，佢係9格拼圖嚟嘅，揀下有機會中到幾多張俾大家睇。有多張。呢個小龜仔，呢個係4格拼圖嚟嘅，呢個龜仔好得意，係佢哋4隻未大過嗰陣，跟住中間係個師傅嚟啊！就隻恐龍，即係恐龍唔似蜘蛛俠嗰啲反派。呢個另一個拼圖啦。頭先講最終浪人嗰個，即係戴紅色頭巾嗰個，有啲龜死晒之後就係呢個樣啦。呢個係本身喺 Magic 度嘅勁卡嚟，喺忍者龜都出翻俾大家。跟住仲有呢個反派，呢個都幾得意嘅。好，咁就啱啱就開完呢個忍者龜 Play Booster 同 Collector Booster啊。咁啊〜呢個門市同埋網店咧，而家都有售噶啦，係啊，咁啊單卡都有喺我哋兩邊門市都有上架噶啦，係啊，咁啊大家想揾單卡嘅話咧，都可以過嚟揾我哋嘅。呢個 set 就都有Commander Deck啦，咁啊都可以俾大家新朋友入坑嘅，係啊，咁啊如果係忍者龜 fans 就記得快啲揾我哋啦。咁啊下邊WhatsApp group 咧都會有翻嚟緊唔同 Magic 嘅資訊啦，咁啊同埋嚟緊6月 Marvel，大家可能都想了解定先嘅，都可以入 group 咁啊。PM 我哋今日都有 giveaway 啦，咁啊大家都係可以留言翻中意忍者龜嘅邊個角色啦，咁啊動畫版、漫畫版、真人版都好，係啊，咁啊大家可以留言翻，咁我哋都會抽6位觀眾，咁啊每人都會有一包 Play Booster 嘅，咁啊大家只要喺下邊留言啦，跟住再 like 同 share 翻俾大家嘅朋友，咁啊 OK 噶啦，到時就會抽出 giveaway 俾大家嘅，咁啊下條片再見，拜拜。